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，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今日咧介紹第3隻嘅推介，就係呢隻 Citizen 嘅藝術品啊嚇。咁呢隻藝術品咧，豬仔之前咧大概我估2個幾月前啦，都介紹過一次嘅。咁啊，當時都好受歡迎啦。咁啊，豬仔咧就最近同標迷訂開咧，訂多咗隻翻嚟睇下有冇標迷中意。因為其後都有幾個標迷咧問過豬仔嘅。咁呢隻Citizen 嘅High Beat 機芯，高頻機芯。但係咧係一隻銀箔瓷漆嘅錶面，咁一個好工藝嘅藝術品。開箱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先，非常之靚嘅一隻手錶。咁啊，如果呢2個月先睇豬仔嘅片嘅錶迷咧，可能未見過我介紹呢隻手錶，非常之靚嘅做工。咁一隻高頻機芯嘅一隻星辰內銷版，咁啊都係日本限定嘅內銷版本啦，非常之靚。咁你見到佢咧一個 High Beat 嘅機芯咧，從個指針嗰度我可以睇得到佢係一個高頻機芯9011嘅星辰 Miyota 機芯。咁啊，你見到支秒針咧行得特別快嘅嚇，特別快嘅。咁呢個9011嘅高頻機芯咧就係28800嘅振頻啦，時間標準誤差值咧就-10正10嘅，按佢嗰個指引就係-10正10嘅。而嗰個石數咧就係24石嚇，24石。成隻錶咧72個 gram 嚇，72個 gram 嘅啫。好屬於輕身嘅，配搭皮帶。咁啊，呢個瓷漆嘅錶盤咧，好似一隻藝術，好似一件藝術品咁樣樣嘅。咁啊，唔係淨係精工咧先識玩 dial 嘅，例如呢個 Elemo 啦嚇，即係瓷漆啊、瓷器啊咁啊，都有一啲精工嘅撇沙出係玩呢個 dial 嘅。咁而 Citizen 咧原來都有呢個銀箔面喎嚇。咁啊，呢個銀箔工藝咧就好似咧印上去咁樣樣噶。咁個錶面咧好有質感，好靚啊！一個藍色嘅銀藍色嘅錶盤。咁呢個銀藍色嘅錶盤咧就係一個人手工藝製作啦。咁所以每一隻咧都獨一無二嘅。咁你見到佢咧時分針咧同我之前介紹嘅 High Beat 機芯好唔同啊！呢個咧做咗高檔次嘅劍形指針啊，咁同埋啲黑道字釘咧都做咗一啲拉絲拋光嘅打磨，好有質感嘅。咁跟住再加上咗咧，佢採用咗呢個卜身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啦。咁呢個藍寶石玻璃錶面咧，就比起之前咧豬仔介紹嗰隻High Beat 機芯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好唔同，因為呢個卜身咧變咗個透光度啊，個透徹度都高好多，好清嘅。你見到嗰個質感啊，非常之清。咁啊，日曆槍咧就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啦，做咗呢個白底黑字嘅日曆槍。咁錶冠位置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嘅，做咗一個拉推罐嚇，做咗一個拉推罐。咁我試下向上轉動先，上發條，哇，好順喎嚇。咁啊，當然9011嘅呢個日本內銷限定版咧就 Made in Japan 啦。咁啊，你見到6點位置寫住咗 Japan 9011，咁啊。後面錶底大家睇下有冇 Made in Japan 嗰3個字喎。咁啊，圓玻璃邊嘅位置咧做咗不鏽鋼光身嘅錶圈。咁錶腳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做咗拋光，再延伸到側邊正中間嘅部分都係做咗拉絲嘅，拉絲揀拋光揀拉絲。錶腳同錶殼嘅打磨咧都做得好靚啊，做得好靚。咁啊，近年咧，我覺得咧 Citizen 咧呢啲日本內銷限定版咧都進取咗好多啊，好靚好有質感啊，成隻手錶。好啦，咁錶底方面啊，睇一睇個錶底先。嗱，錶底咧就做咗一條藍色嘅冇壓紋嘅車線皮帶啦嚇，車咗藍色線嘅。咁啊，做咗一個蝴蝶嘅接扣啦，雙邊嘅蝴蝶接扣。咁上面都 Citizen 嘅 laser 咗個 logo。嗱，條錶帶就好軟熟嘅，好軟熟嘅嚇。好啦，錶底方面啊，睇一睇啦。嗱，錶底咧都做咗一個睇一睇先啊。錶底咧就呢度寫住咗。係啦，嗱，寫住個 Duratec 喎嚇，大家仲記唔記得 Duratec 啊？一個硬化塗層啊，咁所以呢個錶殼咧，亦都做咗個 Duratec 嘅塗層咧，就係咧除咗喺呢個36L 不鏽鋼上面咧，再加上咗呢個塗層咧，就令到佢咧更加耐磨同埋防過敏嘅嚇。咁有 Duratec 嘅塗層啦，最重要3隻字
Made in Japan 喎嚇，日本製造嘅。咁啊9011嘅 High Bit 高頻機芯 Citizen， 跟住仲寫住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嚇，跟住 Stainless Steel 啦。咁啊做咗透視嘅底蓋啦，寫咗 Japan 啦。咁9011嘅機芯咧都做咗啲打磨啊，你見到打斜咧做咗啲日內瓦紋嘅波紋啦。咁啊同埋個舵位都有啲設計啦嚇，做咗透視嘅。咁亦都睇到透過好清晰睇到個正負碼啦喺個機芯嗰度。咁啊做咗個螺旋式鎖嘅底蓋，咁啊幾靚仔㗎。好啦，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嗱。做咗 Dealertech 嘅塗層，再加上咗一塊咁靚嘅一個銀箔嘅錶盤，同埋一個咁清嘅拱形嘅藍寶石玻璃錶面，非常之高檔次嘅做工啊！個感覺上面咁試下個機芯先嗱。呢個錶咧就做咗10個巴防水啦，所以做咗拉推管啦，剔起咗錶冠有停秒功能嘅嚇，停咗秒針嘅。咁啊試下向下轉動先嗱，校嗰個手感好好啊，好緊緻嘅，非常之緊喎嚇，比啲潛水錶還要緊啊個感覺。咁半格咧就校嗰個日曆槍嚇，半格咧向上轉校個日曆槍。18、19、20係啦，咁一格格跳就冇突聲嘅呢個銀箔面嘅高頻機芯。咁好啦，嗱豬仔推介幾多錢呢？嚇，咁啊唔講價錢住，咁啊磅一磅個重量先。嗱個重量咧就去到官網咧就講緊去到72個 gram 嘅。咁咧嗱我磅出嚟咧就70個 gram 左右啦，69.7個 gram 啊，你當70個 gram 左右。咁啊屬於比較輕身一啲啊，唔算太重身嘅。同埋個錶徑咧都幾切合今年嘅潮流啊，唔屬於大錶徑啦。佢個官網就寫38.2M 嘅錶徑，呢隻銀箔嘅 Citizen。咁啊如果你都想擁有一隻咧高頻機芯嘅，呢隻係唔錯嘅選擇啊，28,800震頻，再加上咗佢一塊咁靚嘅錶盤啦。咁我度出嚟就8.4M 嘅錶徑，係啦，咁個厚度方面咧就講緊係11.9mm 嘅厚度，而個甩to甩咧就去到講緊46.3嘅。好啦，咁啊試下睇下嗰個錶殼先，嗱做得好靚嘅做工啦，咁所以咧同一般嘅手錶嘅定價咧會有啲唔同啊，即係佢。同埋採用咗9011嘅高頻機芯啦，一個高檔次嘅卜身藍寶石玻璃錶面蝴蝶嘅接扣，再加上咗銀箔嘅一個工藝瓷漆嘅錶盤。因為咧嗱，如果係大家都知道 Presage 啦嚇工藝瓷漆嘅錶盤啦嚇搪瓷錶盤咧，一般都講緊8、9千啊，去豬仔推介都要去到，甚至乎出面坊間賣緊講緊過萬蚊嘅定價嚇，過萬蚊嘅 list price 嚇萬幾蚊嘅去到，咁可能折完都要9000幾蚊。咁豬仔推介咧，今次呢隻咧就仲要配搭埋高頻機芯添。咁講緊咧都係咧，佢嘅建議零售價咧就126,500 yen 嘅，126,500 yen 大概啦，按今日匯率計6700幾蚊。咁豬仔推介超筍價。呢隻非常靚嘅一隻 High Bit 機芯，咁啊9011嘅星辰銀箔面瓷漆工藝，幾多錢呢？4,900蚊嚇，4,900蚊，同上次爭咗幾蚊計啊，個運費有啲變動啊，因為嚇咁啊4,900蚊一隻日本製造嘅星辰高頻機芯嚇，一隻藝術品。好啦，咁啊如果中意呢隻錶嘅你咧，睇下豬仔戴上去先嗱，拼上豬仔14.8cm 嘅手腕，咁啊隻錶咧唔大唔細，啱啱好啊，非常好嘅 size， 38.4M 嘅錶徑。咁好啦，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，豬仔得一隻現貨喺手啫。咁啊當然多過一個錶迷咧，豬仔可以訂購嘅。咁但係訂購呢隻手錶咧都需時啊，要10零日嘅工作天嘅。咁好啦，咁啊如果你想擁有呢隻 Citizen High Bit 機芯，聽個豬仔講呢隻銀箔嘅手錶，你想買一隻高級啲嘅星辰咧，呢隻係唔錯選擇。價錢咧嗱，個款式啊，甚至乎個做工啊，都係高檔次啦。用上咗 High Bit 嘅9011機芯咧，都係一個高頻機芯啦嚇，所有嘢都係高配置嘅。咁但係咧價錢咧就唔係一個好高嘅定位啊，只係4,900蚊啫。咁啊有晒原裝盒啊、說明書啊嚇嗰啲㗎啦，保證值。咁啊有翻個咁靚嘅 packing box。咁好啦，如果中意呢隻錶嘅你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俾我就得，打俾我都得嚇。咁啊想要現貨嘅，盡快揾我，手快有，手慢冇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中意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 豬仔，豬仔需要你哋支持，因為你嘅支持咧就係我最大鼓勵。好，拜拜。